今日咧好多謝各位貴賓啦，傳媒朋友啦，各位貴賓咧咁啊出席我哋呢個灣區傷健公益自駕行嘅。咁咧其實咧頭先大家入嚟之前咧，其實咧都會應該見到我哋出邊咧就拍咗全港首部嘅跨境復康巴士嘅，咁稍後咧我哋都會移玉步咧到外邊咧去拍照嘅。我係今日大會司儀馮敏儀 Catherine。咁首先咧，等我介紹一下今日咧喺發佈會咧發言嘅嘉賓先。咁咧喺台上面咧就包括有我哋嘅融民網絡主席暨香港復康力量會長葉湛溪拿督，與善同行基金會主席暨香港報販協會主席林長富先生。袁裕富博士代表拼多多物流智能櫃有限公司，亦都有我哋今次灣區傷健公益自駕行嘅愛心大使雷安琪小姐。好啦，我哋咧與善同行榮譽會長余寶儀博士。係啦，啱啱咧亦都有介紹過我哋姊妹集團主席係啦，李奕琪先生嘅。好啦。接住落嚟咧，就我哋請咧首先我哋請葉湛溪溪哥咧，同我哋講下我哋今次呢個慈善嘅活動嘅理念先啦，好唔好啊？係啊，大家好啊，大家早晨，再俾啲掌聲先啦，好嘛？其實頭先都已經講咗㗎啦，理念，不過真係再多謝一次啦，真係多謝各位嘅支持啊，各位傳媒朋友啦，各位真係兄弟姊妹，各位各個界別嘅領導啦，嚟到支持我哋，今日真係非常之感動啊！咁啊，即係亦都多謝我哋觀眾啦，等借到2部房巴俾我哋搞呢次活動。都係講個理念啦，都係希望俾更多人哋知道，傷健人士我睇只要都係有個理念同埋有個抱負同埋有個想去做嘅嘢，我哋即係唔好怕，我哋要打破自己嘅心魔。我哋只要肯做，會香港係一個好有愛心嘅社會，好多人會支持我哋嘅。咁今次咧，其實咧，我哋籌備呢個活動咧，其實係想可以幫到香港同埋國內不少於10名嘅傷健朋友，佢哋係免費咁樣同我哋去走呢個路程。咁啊，今次善款如果能力係有嘅，我哋希望幫多啲。咁跟住餘下咧，我哋都會繼續做我哋嘅無障礙出行嘅呢個工作，亦都係會繼續培訓一啲傷健朋友做佢哋嘅KOL。咁啊，阿富哥咧就最近同我講，佢話：咦，佢準備有一個慈善活動，就上山區支持一啲農民啊，亦都支持。最主要你就係傷健人上去，哇，好艱難，其實好艱難。一聽到就，我都想唱一首《一起走過的日子》，一齊去，一齊唱啦！一齊唱。多謝支持，多謝24號嗰晚你唱啦。24號我會到，24號會到，24號會到。你哋星小會嗰日我都會到。好，多謝。咁啊，係咪到完嗰日就上去鬥？係啊。哦。你揸埋車上咪得咯？揸埋車上，行路上咧，唔緊要，好近嘅。咁啊，閒話唔講啦。咁啊，多謝各位善心人翁今次咁支持。咁其實咧，我哋拼多多有一個好處嘅，唔知大家知唔知？呢個其他嘅電商咧落嚟香港咧，果菜係唔落得嘅，係我哋拼多多咧可以落嚟嘅。咁落嚟咧，當然啦，落嚟就要包裝好啦。咁我做咗幅圖出嚟俾大家睇下。呢個咧荔枝嚟嘅喎。呢個咧就係東莞嘅荔枝，東莞嘅荔枝。咁如果東莞荔枝你而家上網咧喺拼多多有得賣嘅。不過就貴少少，因為佢係直道嘅，直接由東莞，咁喺2日內咧就落咗嚟香港。咁其實你而家去買咧就免郵費啦。其實你買1蚊都免郵費喎。我哋公司有保證20蚊嘅每一件貨。落到嚟嘅時候咧，咁你就去智能櫃嗰度攞。咁啊新鮮即食。而家黃皮啊，跟住龍眼啊，呢啲農產品都可以。咁啊，如果上到去廣西嘅地方咧，更加農產品非常豐富，非常豐富咧。咁我其實同阿富哥講咗啦，只要你哋個 packing pack 好一箱箱，
就會一箱箱你哋會收到。咁我覺得可以令到一啲傷健人士，佢哋享有一個平等嘅人權啊！大家要去邊度，我哋一齊去咧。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高貴嘅情操，所以我係好全力支持傷健一家呢一個 concept。另外咧就係因為而家因為好多地緣政治關係，一啲嘅經濟咧其實唔係咁理想嘅，所以我剛才咧係聽到咧譬如拼多多方面，哇佢可以咧有一個嘅帶貨啊，令到咧可以拓展山區方面嘅經濟咧，哇我直情係亮咗啊，眼亮咗，因為而家咧推動經濟咧真係我哋人類首要嘅任務嚟嘅，因為我哋真係要喺呢一個咁艱難嘅環境咧嚟到推動經濟嘅。咁大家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拼多多？胡哥，頭先我哋講過話，我作為一個咁樣嘅愛心大使，除咗唱歌填詞嘅貢獻咧，阿富哥啊，頭先你係咪話嗰個參加費用每一架車3天遊咧係咪捐1萬啊？係。我捐啦！大家愛心大使多謝，一齊支持灣區傷健公益自駕行，7月24號見。In audio.